啊，依家都係隨機應變啫，因為啱啱對上嗰刻阿 Jack 話佢要帶 Augusta 走咁樣，咁但係佢未有行動噶嘛，唔知佢點帶啊？係啊，冇錯啊，佢未有行動啊。咁但係問題就係佢一有行動，可能就已經唔見咗咯。就係啊，所以佢要行動就係要擇先後咯。可以咁講啦。咁但係亦都要睇下你哋有咩行動嘅咁就。總之係咪咁？因為咁就算係我點講咧？因為我如果係咁就係咪擇咗先？主要係阿 Vince 做咩咯？因為其實其他人都唔知你做乜噶嘛。係啊，其實最主要睇阿 Vince 做咩嘅啫。係咯，阿 Vince 成間話喐手阻止阿 Jack，咁咪大家就會發呆咯。係咯，咁喐手就喐手噶啦。係咯，咁咁其實辛苦咯。我將佢動翻起身先。嗱，而家睇你畫面啦，係嘛？係睇到。係 OK。仲有啲好詭異嘅音樂喺背後啦。呢隻音樂好似唔好啱，都係用呢隻。Anyway， 咁咧就係啦。咁啊，上次就係講到大家就係啦，喺個 Iron Fortress 嗰度就即係離開咗啦，逃離咗啦。咁啊，你哋其實係去到門口嗰度先至到 Augusta 嘅。咁其實大家都依家你哋其實個反應都好正常嘅，就係話你哋其實你哋唔係有好多人可能都仲唔係好肯定發生緊咩事咯，因為你哋亦都作為 player 嗰個作為 character 嗰個角度嚟講，其實你哋冇聽阿 Whis 解釋得咁清楚啦。咁阿 Whis 佢自己好多都唔可能知 Whis 嘅背景啦。係啊，冇錯啦，根本都史列夫可能都未見過阿 Jack。史列夫見過，老克更加唔使講啦。咁老克梗係唔識啦，有幾個係唔識啦 ，Derek 都唔識啦。唔係識見過，係坐佢 Spelljammer 但係浪山㗎嘛，唔熟咯，係咯。係。史列夫係咩時候見過佢咧？史列夫咪又係史列夫？咦係喎，史列夫真係未喎。係啊，史列夫應該冇見過佢。冇見過佢啫，但係唔係喎，可能見過喎，因為阿 Jack，因為阿 Jack 唔係啊，因為阿 Whis 死嘅時候，阿 Jack 救翻噶嘛，咁嗰陣時應該係係啊 Whis 死嘅時候，阿 Jack 救噶嘛，咁多其他咁多次，講緊邊次？2次都係咯，好耐之前咁就係啊，所以係見過咯。史列夫咁，史列夫你係的確出身嘅，咁你知道 Jack 係咩人，亦都好正常。佢本身都係咁，佢會知道阿 Whis 嘅有個師傅嘅咁就係啦，冇錯啦。同埋你知道佢係其中一個 Time of Trouble 嘅 heroes 咯。咁另外亦都知道，咁佢都知道 Lady Martina 啦，咁應該都識。Lady Martina 直頭就見過Lady Martina直係開會見過啊嘛。開會嗰陣時見過嘅。佢就係佢當時就係被邀請嘅，即係阿史列夫就因為佢阿媽係重要人物嘅關係，咁佢就被邀請嘅。咁 Beth 亦都有被邀請嘅。咁但係 Syce 當時就係冇被邀請，但係你就唔知咩化妝定唔知點樣入，即係混咗入去嗰個會場裏面啊嘛。我記得就係，所以你就冇發言，你冇講過嘢，但係你就知道。即係有一次即係 meeting 嘅時候，我真係識佢哋啦。係啦，咁你唔係我想問咧，到底阿 Whis 同同 Augusta 其實係兩個人定係其實佢哋係都可以算係同一個人嚟㗎？點你 OK 啊？咁你點 define 呢個好似呢個 Cherry Party Kirk 咁樣？define 點樣為之兩個人先？咩叫人？佢好興就係咁樣問人㗎嘛。係
係咯，咁你點為之兩個人？點為一個人？你而家好明顯就係兩個軀體啦，兩個人獨喺度啦。係咁，但係佢哋而家係 share 晒所有 memory 咁係咯，咁到 share memory 啫，但係個性格都係唔同噶嘛。同埋我想講咧，你 share memory 其實冇乜關係嘅，你哋只不過大家有即係等於你兩兄弟咁嘅啫嘛，你兩個孖生嘅，咁你都係 share 你哋嘅你 share 你嘅童年㗎，係咪先？咁只不過你哋就可能再進一步就係話有啲嘢其實 Whis 本身佢唔知嘅，但係佢突然間多啲記憶咯。咁但係嗰個都係你都覺得嗰個係你自己嚟㗎。係因為佢如果按我 background 寫咁，佢係兩個靈魂將個 split 開咗嘅啫喎，即係咁其實係同一個人咯，咁樣即係喺我就覺得好似係咁咯。唔係，所以我問你啦，你嘅 definition 係咩先？點為之同一個人？點為之唔係同一個人先？你哋而家好明顯，如果你計 DNA 嚟講，你好明顯係兩個唔同嘅存在。咁個性格咁應該係阿 Whis 同我家下一樣啊？定係其實唔係㗎，分都唔同㗎咁樣咯。性格其實係會有出入嘅，因為你對於我家嚟講，佢會係即係其實佢都係偏向於佢嗰個佢真係存在過嗰個時間嘅記憶咯。咁只不過佢會多咗突然間嘢，嗰啲嘢好似未，我好似冇親身歷其境過，但係我又記得一啲咁記憶，即係等於你發夢咁樣，嗰啲其實唔係你親身歷其境噶嘛，唔係你真係見過食過掂過嘅嘢嚟噶嘛，但係你記憶裏面會有咯，咁所以但係問題就係你醒翻嘅時候，你始終都係你原本係你咯。咁我 Whis 就冇，咁如果係咁啊，阿 Whis 就相反咯，Whis 相反就係你有啲近。即係有啲 recent 嘅記憶係你自己嚟嘅，但係你多咗啲遠古嘅記憶咯。咁如果係咁，我 Whis 係冇，如果係咁，我 Whis 無從去即係 manipulate 我家嫂喎，咁樣。即係簡單嚟講，其實你都簡單嚟講，你兩個係好相似，但係唔其實如果真係從記憶嚟講，其實你哋係。你哋係會有出入咯，你知，即係如果你哋兩個有時間喺度慢慢傾偈嘅話，其實你哋會各自知道，其實我哋係生存喺唔同嘅空間嘅人咯，原本。哦，即係咁個答案好簡單啦，即係兩個唔同。咁我答案就係呢個阿 Jack 已經完全棄絕我話 Whis 咯，就係咁啦。咁但係阿 Jack 佢見到你嗰刻，佢都已經知道你唔係 Augusta 嚟㗎啦。如果唔係，佢都唔會當你係徒弟啦，佢都當你係老婆啦。夜晚開門走入嚟你個房度搞你啦。即係呢樣嘢反而唔係咁，即係對 Whis 嚟講唔係咁 shocking 嘅一個現象。你都當佢係師傅嘅啫嘛。都係可以咁講嘅。咁你而家見到佢冇多次。咁佢冇得前世記憶，咁佢一路當佢師傅好正常啫。咪就係咯。咁你而家終於明白點解佢會對你好似特別唔同咁樣。哦，原來前世有啲咁嘅事發生過，咁解啫。咁嘅情況嘅話，咁唯有 Whis 即刻同我家 Augusta 講，我哋係唔依家咁嘅情況，我哋係不能分開咯咁樣。係咯，咁可能我家 Augusta 亦都係有同樣嘅諗法咯，變咗就係話。喂，咁跟住你哋應該同阿 Jack 講啦。係啊，咁我 Augusta 就同阿 Jack 講就話，如果你要帶我走，一定要帶埋佢走咯咁樣。你走就一定帶埋佢走。咁咧，但係咧，我想講冇錯啦。你帶我走，亦都要帶埋其他 party member 走。衡量瓜撚陣。但係呢樣嘢好明顯係都有跟佢講咯。唔係 Jackie 講嘅。冇錯啊！但係咧，我想講就係話咧，其實現場就唔係咁鬆容咯。我上次都強冇錯啦。咁其實係。周圍其實係戰鬥係繼續緊嘅，其實係冇錯啦。仲有啲機械人先先，冇錯啦，機械人同唔係就係機械人同埋，其實 Iron Fortress 嘅邪惡勢力係同呢啲咩地球防衛軍喺度，其實喺度作戰緊咯。不過唔係真係好大規模嘅，咁解咯。咁但係依家咧，我想講就係你哋咁樣講之後咧，咁突然間
你發覺就反而係呢個馬天娜有反應咯。係你兩個都唔走得咁啊，當然係啦，冇錯啦。咁佢話即刻，咁佢呢個出咗，即係你見到佢一個眼色咁樣啦。咁你發覺佢周圍嗰啲，即係原本喺度，即係點講啊？喺度準備緊嘅嚴陣以待嘅嗰啲防衛軍嘅成員就開始有所呢個動作喎。好得人驚做咩咧喎，我傾下。咁埋嚟逮捕，意圖啊企圖逮捕呢個 Augusta 或者 Vici 咯。咁啊，即刻變成一個內鬥喎咁樣。我想問一問先，你而家你睇到你嗰張 Kill Sheet 未？你有冇改翻做8級啊？暫時唔緊要啦，爭一級其實就都冇乜所謂未嘅。啊你先暫時用住先啦。 ？OK，用住先啦。有啲老屈啦，不過袋住先。啲 back。咁你發覺係啦，冇錯啊，咁啊真係咯，嗰啲你喺邊啊？你喺呢度啊，咁啊有啲人開始 post 你咯，咁啊拱開其他人咯，意圖企圖。咁咪炸先我口喎。唔開啦，發覺唔俾佢開咯，唔係話唔開唔開啊。你副跑啊！咁啊，但係就算你拱唔開，你發覺你而家嘅位置都係咯，真係即係咁咯。嚴格上嚟講就係咁，嗰啲人就開始擁埋咯。靠人多勢眾啦，你發佢哋。咁又數人多。有隻 Jack 喺度咆哮喎，有隻 Dragon 喺度咆哮。咁啊 ，anyway 係咯，咁你哋阻止佢，咁佢哋就會意圖啊企圖，即係越過你哋啦。集先後係嘛咁樣？咁真係集先後噶啦，係啊。咁咧呢個時候咧就阿 Jack 就即係猶豫咯，佢喺度。咁同埋咧，我調翻轉咧，Martina咧其實佢就唔，似乎佢就即係要全神貫注控制隻 Spelljammer 嘅，所以佢只能夠即係下達命令，等佢嗰啲手下做嘢咯，暫時。所以佢就未有咩特別行動住。如果呢個魯克就同呢個馬天娜講咯，但係咪應該要對抗咗嗰啲敵人先咧？有啲咩事我哋可唔可以之後先再講咧？OK， 你可以咁樣嘗試同佢講嘢嘅。係咯，咪但係唔好 OK， 咁啊，但係唔好講咯，即係你同佢講嘢，但係其他人就照樣會有行動咯。暫時你唔知馬天娜佢反應係咩啦。我想問咧，如果阿 Sassy 喺度即係衝埋去，可唔可以一個彎斬死個馬天娜？咁唔得啦，黐線！我冇Spelljammer 即刻會坐地啦。唔係呢個問題，你斬佢唔到啊！吓？點會斬唔到啊？你可以試下佢，你咪試下咯，係咯。咁佢唔係一個彎100幾 hit point 啊？冇Mage，唔係冇呢個 Mage 有咁多 hit point 噶。你唔好講一啲假設性嘅問題，你做就做。咁咪炸咗先後先咯，如果咁。純粹負責玩啊 Sassy 啊嘛。唔係啊，呢啲咁變態嘢，我唔會搞埋啲咁嘢。冇錯啦。好咯，咁啊，嗱，你即係如果你有嘢做嗰啲，你就摘咯。如果你暫時冇嘢做嘅，你就可以其實你可以唔摘住嘅。我摘咗都冇所謂嘅，咪摘下啦。摘咗都可以 ready action 嘅啫。摘咗當然啦，係啊。咁但係我咁多個，我實有人快過你喎。嘢啲呢個幾多個啊？再先未必嘅。咁你唔係一個人摘嘅咩咁啊？12個流羅喎，有我齋摘啲頭羅先啦。anyway， 12個啊，真係我數一次，1、2、3、4、6、7、8、9、10、12係啦，12個，冇錯。啊，我要開翻本書先。呢個 Augusta 係17啊。係76個
跟住到阿 Vista，等陣先，等陣先。我唔記得將你啲舊嗰啲殺咗佢。咦11啫喎，弊啦。好你啊，全部殺晒先。好 ，1 I 字 Wish Durkin Wish 點解你集咗兩次嘅？哦，因為第二個係我 Orchestra， Orchestra 嚟嘛。唔係喎，但係你而家係喎。總之每一個都係，即係每一次都係第一個係 Wish， 第二個係 Orchestra 咯。Orchestra，我改翻你個名先。Orchestra 係 nameplate Orchestra OK 得啦。Orchestra 而家已經係 Orchestra 咁，但係 Wish 都要改喎，因為 Wish 唔係原本個 Wish 嚟喎。Wish 係變咗 level 8嘅 Wish 喎。OK 得，好咁啊得。Level 8 Orchestra。好8嘅 wish 咧就唔係得66 point 嘅，我睇下先。係咯，你睇翻你而家有幾 point？如果係 level 8嘅話，應該係試 level 8得出嚟啊28加40。幾翻上嚟先你 ？OK。佢係68 hit point 咯。68 point，你啊真係可能一個 round 俾人懟死喎，幾好笑。呢個都係你嘅責任嚟喎。咁佢又唔會懟死你嘅，唔使驚。好，睇下先。暫時得4個人擲咗啫喎，係嘛？咁啊就4個啦，係嘛？唔係，我開緊我個 cover card，唔知點解。size OK， 慢慢嚟。add turn。size add turn，risk add turn。add turn。Orchestra add turn。Durkin。哦，歌域澤啦，睇下先，歌域喺邊啊 ？size 係23.07。你可唔可以講你邊個係邊個啊？17係 Wish 定係 Orchestra？ 17係 Orchestra， 即係 Wish 係11啦，07 OK。Orchestra 係10.07。喂，唔見咗歌域去咗邊？睇下先。歌域揸住把大劍嗰條友咪歌域係嘛？歌域依個係size 啦，跟住呢個係 Durkin 啦，咁啊歌域喺邊啊？歌域你咪跌咗落艇啊！喺個艇，係咪喺個艇底嗰度啊？咁我控制唔到佢喎，喺個艇底嗰度。歌域唔見喎。係咯，我拉佢出嚟先。係咯，拉個啦，係。佢拉咗出嚟，佢係咗船啊，有啦。咁我集埋佢啦。係。歌域。咁我一次過集12個。D20 12 D20 12 20。歌域係12喎，睇下先。開翻本書先，睇下呢啲友仔加幾先。呢啲係呢個嚟嘅，啲人係地球防衛軍。一直入 D20，跟住又彈翻佢出嚟，跟住又再自動入過，跟住彈翻出嚟自動入過。吓？你講 roll 20彈你出嚟？咁大劑？點解會咁啊？我有一個擲到20啫喎，只不過得。近啲。即係我未寫 ，sorry。入去，如果唔捉任何嘢就冇嘢咯。我一撳掣就彈我出嚟。有嘢？咁神奇？咁奇怪？
你係咪寫字樓部電腦有啲防火牆啊？又要請麥教文出門喎。咦，你唔喺寫字樓就走咗啦？做靚大邊啊？睇下先，呢個啊？呢個 Visa 啊？晒未？史列夫魯克，你真係要拎打做靚咯。啊！我幫佢摘啦，你幫我斬啦，係啦。摘咗先啦。嗰又咪就係咗2咯，佢就咗 120就咗2啊嘛，但係2加幾又唔知啦。哦，係喎係喎係喎，有即係橋係啊，哦，係咯。你等等下2加6啊，8啊。 18。嗯。Yolanda，但係 Yolanda 喺邊咧？Yolanda 喺度啊！呢個縮埋一住嘅呢個啊。係 OK，睇到你。一 turn 黑古勒惑咁啊，保護色啊，同個地板。哦，幾多啊？講到嚟先。幾多2+6啊？係啊，8啊。OK， 8得。好啦，咁啊，而家最快係嘥詞，但係唔好意思喎，我有一個人快過你喎。好啊，嗰個人係近定遠啊？嗰個人邊個啊？最遠嗰個啊？就睇下先，順序就咁樣，係咁以順序咁樣順落去啦。係唔緊要啦，你決定啊。咁樣啦，咁樣順啦。咁我就喺 D12，睇下係邊個啦。毛仔喎，1、2、3、4、5，毛仔喎，真係你喎，佢喎呢條友喎。邊個啊？企喺師傅隔離嗰個喎。佢咁快做咩咧？咁咪即刻呢個走去呢個遞步阿 Viss 咯，當場就你諗住用口講啊？用口講定係用動手啊？係動手啦，用手 AOO 喎。咁即係做咩啫？冇一個 action 叫做 arrest 嘅喎，但係 grapple 佢咯。grapple 會 AO 喎。grapple 你可以 AO 係咯，咁有冇人阻止佢啊？師傅係咪阻止佢啊？師傅都阻止佢啦，可以係嘛？師傅唔得，都係喺 Viss 後邊嘛。好，你AO 佢 OK， 你可以 AO 佢，但係你嘅 AO 就唔能夠阻止佢嘅 grapple 咯。我 grapple 佢啊嘛，問題係 OK 得，你 grapple 佢就冇乜着數喎。你 grapple 佢啊，佢 AO 你咯，調翻轉破你個 grapple 喎。大佬嘅40幾點啊？你咪破咯，你擲咗你嘅 AO 先。係咯。啊唔係，應該係啦。如果你 grapple 啊，咪慢咗佢咯，咪咁你冇得快過佢喎。而家佢做嘢先啊嘛。唔係咁計嘅，即係總之 anyway 就係。可以用 grapple 嚟 AO 嘅咩？可以，因為係可以㗎，係啊。係但我只不過得3啫喎，3你 AC 幾啊？你 AC 超勁喎，係嘛？44咯。咁咪發覺我打你唔到啦。跟住你可以係啦，打唔中，跟住你可以 grapple 我嘅話，即係點擲？睇先，我又唔記得咗。initiate 佢嘅 grapple 先喎，都要打中佢係嘛？我 attack 咗你先嘅，係我 touch attack 咗你先嘅。touch attack 有冇容易 ？Step 2，you make 係啊，you make a melee touch attack 係啊，啱啊。係啊。The grapple attack you feel 係咯，如果 successful 即 OK， 咁你而家第3，咁跟住就鬥咩咯？鬥 grapple 咯。grapple 咯 ，make up on grapple check as free action 係啦，冇錯。10咯。咁幾多啊？史蒂夫10喎。係啦，我 grapple check 贏咗佢啦。你 grapple 呢就一兩次喎。唔係，第一個係 touch attack，第二個係 grapple check。哦，你一次過窒晒。OK， 咁你
咁你 grapple 住佢咯，而家唔係你嗰跟住係 OK，今日 establish 咗個 grapple，即係你同佢兩個喺度糾纏咯，而家即變咗刻咪重疊咯，即刻你埋你定 step 我埋咗去個嘅，算啦冇乜所謂你啦，係 step 啦入去吧。冇所謂啦，係啦。Anyway，好咁跟住就到西潮喎。咁但係而家暫時就冇乜，其實你哋暫時冇乜危險嘅，我覺得你哋應該冇同佢糾纏啊，大佬你幾廿人喺度，唔糾纏咁做咩啫？我都唔知做咩可以。咁你糾纏都係即係渣搞嘅啫喎，佢實人多過你嘅喎。teleport 我冇 teleport 咯，用咗啦。冇噶啦。我得一個 teleport 啫嘛。啊係喎，走唔到，失敗咗喎。係啊，冇啦，一齊跳船咯，要裝埋裝乜死，一齊跳船咯，因為大家飛緊噶嘛，識飛噶嘛，大家仲飛緊噶嘛。咁啊，Saki 即係講啦，閃咁啊，點喎？但係我家 sa 走唔到，因為佢冇快。咁啊，調翻轉嚟講，呢個 Saki 埋去捉下 Augusta 咯，得唔得？咁你會受兩個 AO 喎。你點行埋去咧？嗰度俾人擋住你喎。係咪 Sassy 都飛唔到喎？唔係，咩話 ？Sassy 都飛唔到喎。Sassy 跳海啦，係跳啊，都係20D6啫咁啊。係咯，喺度啦。唔係你救你如果真係要走，你救咗一啲即係必須要救嘅人啫。Sassy 佢你留翻佢喺度，佢唔會死噶嘛。咁啊係狂啊！唔知邊個阿馬天娜點諗啊嘛？馬天娜就算捉咗阿 Vis 都唔代表會整死佢嘅。如果你咁，咁你哋而家真係要 back up 你哋嘅 mind 咯。冇啦，因為你 anyway grapple 緊佢啦已經。唔係 anyway 就係你要注意一樣嘢，就係你喺度同佢哋喺度糾纏係冇意思嘅咯。嗯，咁你講得啱嘅。cast spell 啊，係 Phantom Steed 咁啊，就做咗一隻熱鬥小馬出嚟啦。OK， 冇問題啊，冇問題啊。鬥小馬，跟住就叫阿 Sassy 上馬。係咯 ，OK 得。OK。Phantom Steed。OK， 咁啊，我 OK。
求其啦，冇所謂你要。係 AOO 佢係啊，你 free action 嚟㗎嘛，有冇拎你梗係要佢武？有啦。冇拎武器先？你冇拎武器，你唔可以 AO 佢。係喎，我係有冇拎武器？有冇 staff 啊？用 staff block 佢咯。我有 staff 係啊啦，，咪你用咗沙波搏佢咯。但係我啲 A 我但係土衣好渣嘅啫喎，渣到飛起或者你喎。賺20咧，睇下先，base attack 係加3啫喎，勁啊真係。佢啲 AC 都唔係好勁嘅啫，呢啲友仔。雖然佢全都身着，係啊，雖然佢全身着甲嘅，你發覺啲友仔係着住 full paint 嘅咯，全部。好啦嗱，我摘啦。喂，中4喎，一中。係喎，仲要摘，仲要連支 staff 都跌埋喎，可能。咁大隻，我摘1啦。更加手軟喎，見到 Viss。冇事。13喎冇事。緊冇事。好。見到猛男就掉，staff 掉鬼咗都冇用，都冇所謂啦，係嘛？咁都表示無奈啊。你嗰啲 magical staff 嚟㗎嘛？哎呀，好渣啫喎37 ，37喎。好，呢兩個係 touch attack to grab the target 喎。touch 呢 attack，嘅 touch， touch 你等等啊 touch 啊 which 係呢個10，睇先，佢 touch 係14，本身有呢個仲有咩啊 ？touch 14喎，肯定中啦。 14、3秒中咯，啱唔中7要加幾下先？加7咪加7咯。加7咯，加7。加7一定中啦，佢係呢啲揮太嚟噶嘛，冇錯。好，咁有一個中咯，有一個就即係糾纏啦，同你喺度鬥 grapple 咯，鬥 grapple， 咦係喎，仲要鬥 grapple 喎，11喎，第20嗰啲嚟骨，哇！我諗要賺20先掂喎，係咯，就20啦啫。就1喎。 OK，我打咗2個1喎，咁短時間簡直係真係。簡直係挺起胸膛俾人擁抱喎。OK，咁跟住就我家巢喎， Orchestra 就 cast spell 啦 ，fly 啊 cast 個。係咯，喂佢其實冇 spell 喎。冇 spell 唔係嘛？係啊，佢唔會無啦啦，佢原本1級，佢冇記 spell，點解無啦啦會有 spell 啫？唔係你而家送俾你啦。你哋兩個啲 spell 可以，你兩個 spell 係共用嘅。即係因為即係大家 copy 咗啊嘛。因為你哋而家 share 咗大家記憶噶嘛。synchronize 咗嘛，你哋升咗。OK。係。咁啲 spell effect 係咪共用？咪就 spell，咁咁啊唔會啦。咁樣啊？咁嘅話就你有冇揀 fly 先？又或者你有冇用咗先？之前好似用咗咯喎。用咗啊？用咗喺阿 Viss 嗰度喎。喺阿 Viss 嗰度咯。冇啦，得一個咋。有冇好神奇？你揀一兩個啊？冇，點會啊？你都唔俾3個 spell，我點會仲揀咁多 spy 啫？咁唔好理啦，咁啊就行開先啦。唉，閃咗落去某處先啦。咁唔係，首先同阿 Jack 講話，我哋唔好走咯。唔係，你點解同阿 Jack 講話？阿 Jack 救我啊！咁樣，有啲人哋捉我咁樣。我即刻衝埋 teleport 一齊走咗，咪就係大鑊啦。唔係，你叫佢救阿 Viss 咪得咯，係咪咁蠢噶？哦。你見到佢而家似乎係，你發覺佢其實係
佢其實係好依家嘅狀態，似乎係好點講啊？好咁我熟悉佢，咁肯定知佢諗乜啦，係嘛？你肯定冇錯啦。咁你知道佢係似乎已經下定咗呢個決心咯要帶佢走係嘛？喎，好堅定喎，梗係啦，仲使講嘅。咁就咁我係咁佢就講啦。如果你唔帶埋佢走，即係帶埋佢走嘅話，就即係我唔會跟你走咯，得唔得？哦，咁你試下企喺度啦。試下企喺度，唔係啊？我都 cast spell 啦。係乜知乜數？黑冇啊，係啊，真係。我睇下有咩 spell 先。你得翻8級啫喎，有好多高級 spell 用唔到喎。係啊，你講得啱啊。睇下先，佢原本係16級嘅時候，嗰個佢揀咗啲咩 spell 咧，又要揾佢出嚟啦。有 Dimension Door 喎，大明叔啊，正係啊喎。有啊，我啲卡箱咁去邊度咧樣嘅有咩想度？去阿 Whis 隔離咯。吓，好入面好多人噶咯。睇下先，都冇咁因為逼到阿 Jack 帶埋 Whis 走啊嘛，你緊捉住阿 Whis 嘅。咁都唔使Dimension Door啦，行入去就得啦，係嘛？你都去邊度啊？行去佢要擁抱阿 Whis 啊！擁抱啊 Wish，佢話你而家你要走，你一定要帶埋阿 Whis 走咁啊，兩個攬埋一嚿咁樣，等佢一定要帶埋阿 Whis 走咯。啊，買去嘗試 touch 下 wish，跟住Dimension Door 咯。哦，但係你行入去啲人會 A.O.O 嚟嘅喎。吓？你行入去啲人可以 A.O.O 嚟嘅喎。吓，佢已經咁呢個就唔會咯。係啦，冇錯。首先你 grapple 緊嗰啲係唔可以有係冇 A.O 啦，此其一啦。其二就係你唔使行到埋去黐住佢嘅，你喺佢隔離就得㗎啦，咁即係快就得到㗎啦。咁我 touch 佢嘛。哦，OK 冇問題，但係問題就係你Dimension Door去邊度？Dimension 咁樣先就翻個 castle 裏邊啦。castle 裏面安全啲啊，反而係啊，冇錯啦。講真，都可以一試嘅。冇人救到你喎，你諗清楚。但係我想講咧，其實又唔係嘅，即係你可能你正有此意，跟住你望一望個 castle 咧，你發覺其實咧喺個 gate 嗰度咧，即係你哋行出嚟嗰個城門嗰度啊，我意思係，係。其實嗰啲鐵甲人喺個城門度行出嚟嘅，真係有好多個啊！鐵甲人可能一個拉一個咁咯。啊，唔係啊嘛，喂，成隊軍隊咁搞唔掂。即係另一架船上面嗰啲鐵甲人啊？唔係啊，喺度飛嗰啲鐵甲人啊！即係安哥林，安哥林係安哥林。哦，嗰啲你話翻入個城裏面安全啲嘛？但係我想同你講，其實唔係，其實係喺個城門嗰度，其實係嗰啲好似你睇《天空之城》咁啊，仲唔安全咯？係明白。咁就喺個城門嗰度行出嚟咯，嗰啲安哥林係。呢個船裏邊有裝到嘢噶嘛？咪抌身頭落去下最底嗰層，或者估計下嗰個邊個位咁樣，咁佢就要揾你都有排揾啦。但係你啲 party member 揾你唔到又係問題喎。咁就冇得講噶啦。快啲用你嘅超人智慧，諗啲辦法出嚟。死胡同嚟喎！你搞到我得8 level 喎，真係神仙都變唔到飛嘅。咁其實又唔係真係咁，我又覺得唔係真係咁難嘅。你識Dimension Door嘅話就Dimension Door嘅話，你咪落去下地下啦，係嘛？地底咪即係落去嗰度。而家架船飛得幾高啊？船大概離地係講緊幾廿尺咯。
係咯，幾廿隻即係咁唔使死啦。下面我驚一落去即係發現有啲鐵鏽喺度啊，咁就會好大鑊啦。咁嘅話，咁彈落地面咯，啊地面係 OK，好啊好啊。咁你要 touch attack 咯，啲需要係咯，touch 係 attack risk 咯。啊，係大鑊啦！呢個賺咗咁多日，唔係咁，你可以叫佢唔好避噶嘛，得唔得啊？其實都得噶唔喎。得㗎係嘛？得得㗎即係好似挑嘅，即係挑換咁樣咯，唔避你都要中㗎，避會一就唔中㗎啦係嘛？點都係啊，就係因為唔同咯。咁啊係，咁啊係，係咯都始終都要有自己 miss 咗咁critical miss 咁。 5%，係啦，有5%機會會真係會 miss 咯。我唔會炸3個1咯，係嘛？哎呀，點啊？咦，好彩。咁啊，彈咗落去咯，同阿 Vic 即刻。係咯，咁啊，大家見到嘅只係話你兩個突然間消失咗咯。係咯，係啊。咦，死啦 ，Wish 唔見咗嘅。miss 你俾條友擲住咗嘛？喂啦，又再掹過啦 ，Wish 呢個位過啦。哎呀，喺度啊，呢度啊，做乜整到人像喺度？係啊，搞錯咗。好，咁你兩個就落咗地咯。大家其他人就唔知發生咩事啦。好啦，咁啊，咁暫時嗰啲販夫走出，佢哋就會失咗個 target，咁佢哋就會即係突然間即係呆咗咯。咦？就會聽阿馬天娜吩咐咯。係啦，冇錯啦。咁 OK，咁啊，跟住啊輪到你哋其他人咯，魯克啊、德瑞近啊，咁你哋可以做一個 round 嘅 action。咁冇人攔咗我哋㗎啦。咁啊，呢個德瑞近就行埋去。問題就係你唔知道 Wish 去咗邊喎。唔知個你要 spot 咯，即係可能你，但係你可以飛嚟就算啊嘛。得冇問題。係咯，一時就上咗馬咯。一時上馬好啊，魯克飛起好啊好啊。OK，咁啊，真係閃啦係嘛？大家一個都飛起啦。如果飛起啊，飛起咁啊 Derek 近就 Derek 近佢係咪最快？跟住唔係啊？走嗰陣就冇講佢去邊㗎，冇。梗係冇啦，下面咯，90度下面咯。唔係，但係你冇。唔係佢冇講係嘛？我知我而家喺90度下邊啫嘛。係啊，唔係。咁你哋可以試下先有幾高先，最主要係幾廿尺啊嘛。如果你 spot 嘅話，唔難睇到咯。我哋唔知你去邊嘛。所以咪話你飛出個係啦，你飛出個船嗰度，你就可以望開下面可以 spot 咯。如果飛嘅話，就應該係邊個飛先啊？冇所謂，因為你哋而家即係暫時佢哋冇咗個 target 嘅話，佢哋就冇唔知做乜咯。咁你哋可以其實做一個老克做嘢先，老克做咩啊？係啊，你可以做嘢。咪話咪飛咗出嚟咯，飛出嚟。係啊。好啊好啊。見老克飛咗出嚟嘅話 Derek 近就會跟住 Air Walk 出去咯。好啊好啊好啊。跟住咪一行到出門，即係一行到出面，咪即刻 spot 下睇下會唔會喺附近咯。呢個歌域又係啦，係咪？係啊。又係啦，跟住 Sessi 又係啦。Sessi 上馬爺就飛出行出去啦，係咯。係咯，咁即係得翻嘥錢留翻喺度。冇辦法，揸住要做嘢啊嘛。咁你發覺你啲隊友全部跳晒船咯。跳船咯。同埋咧，我想講呢隻船咧本身係即係其實隻船係前進緊嘅呢個時候係。OK。係啦。但係黑咗球添啊！咁咧，你發覺嗰啲機械人咧，嗰啲埃哥林咧，係會呢個時候會開始登船咯。你發覺？哦，發生咁飛埋咯，冇錯啊。好，你哋打餐飽先啦。係啦，咁佢哋就會開始即係場面就會大混亂啦。呢個講實就係。OK，咁咧就大致上就係咁樣咯。個情況就係話，咁你飛離開咗之後啦，咁你發覺佢哋就似乎暫時就，因為佢哋目的唔係你哋其他 character 咯，佢目的係 Wish 同埋 Augusta 咯，所以佢哋暫時奈你哋唔好咯，變咗就係話。
DM 呢個史蒂夫飛咗出去，就周圍望咯，望唔望到啊？咁啊，冇特登匿埋咯，都可以嘅，都可以嘅。咁你哋或者可能 Wish 會 OK 嘅，其實唔使 check 噶啦，即係當你哋可能係時間問題嚟嘅啫，即係當你哋叫咩啊？咩 20話 10啊 ，take 20咁咯。係啦，冇錯啊。咁你始終都會揾到佢嘅。咁啊，最主要嘅原因咧，最主要問題就係話嗰隻佢咪有一隻嗰啲嗰啲螳螂保持唔黃雀在後嗰類咁嘅嘢嘛，係嘛？冇錯啦，嗰隻嘢亦都會殺到咯。咁你發覺就係開始佢哋就其實就喺度混戰咯。咁你哋就即係成亂啦，成亂就馬上離開啦，準備。咁咧，你哋即係你哋終於都係可以匯合翻嘅。咁啊，即係大家一路即係半飛半跑咁樣，就大家就即係火速咁樣用一般嘅即係係咯，你哋嘅方法。即係遠離嗰度啦，咁咧當你哋即係其實時間好快啊，即可能過咗1-2分鐘，你發覺你哋已經飛咗即係幾百尺外咯，因為你一個 round 飛百幾尺噶嘛，可以即係最慢嗰個啦，或者計 Yolanda 啦，你 Yolanda 你一個 round 有啲人 airwalk 都係60尺啫，最多一個 round。其實 airwalk 都可以跑嘅喎，我之後我上次喺度諗。應該可以嘅，但係如果你話正常一個彎咪一個 round 咪有 move 兩次咯。唔係㗎，你如果你跑係4倍㗎。我話跑係4倍咯，不過打直跑咯，8零尺咯。或者你再 double check 一次，即係 airwalk 係咪真係可以跑嘅咁樣？你再 double check。係可以，因為佢係同喺陸地上係行一樣啫嘛。係咯，咁你如果可以嘅話，咪係咯4倍㗎。Anyway 係啦，咁啊，所以你哋就即係火速咁樣，即係離去啦。咁佢哋因為佢哋本身亦都有，即係其實就算阿 Jack 啊，又或者阿 Martina，其實佢哋係有任務在身咯。咁所以佢似乎暫時就冇追擊你哋啦。咁咧，你發覺你哋離開咗一段距離之後啦，咁你再回望一睇咧，就突然發現咧，其實唔係黑咩？你哋突然間聽到一啲巨大嘅爆炸聲咯。哇！咁勁！係 Martina 隻船爆咗啦已經。咁咧就唔係，你發覺即係突然間好似即係成個天空一閃咁樣啦，好似成個即係點講啊？好似核彈爆發咁樣咯。嚇！咁但係就即係一閃咗之後啦，咁你開頭你就即係睇唔到發生咩事啦。咁啊再睇清楚啲咧，竟然發覺咧成個城堡咧喺度噴火咯，即係爆炸咗。個城爆炸咗啊？個城堡唔係爆炸咗。OK。咁你發覺個城堡咧，突然間喺度向上移動喎。嚇飛唔係嘛？哇！比較有大飛船喎，即係呢個哇係勁喎！哇！呢個 SpaceX 嘅馬斯克嘅火箭。冇錯啊！你發覺嗰個原來成個 Force 即係 Iron Forces 係一隻巨大嘅 Spelljammer 咯，以你哋嘅認知裏面嚟講就係。哇！真係顛覆我想象啊！咁你發覺咧，即係嗰啲所謂嘅地球防衛軍就即係俾佢哋一啲衝擊之下啦，咁就即係亂殺大龍咯。咁佢哋當然佢哋勉強都仲可以維持嗰個 Maneuver 嘅。咁啊，但係就冇錯咁即係場面就係即係混亂，即係大混亂咯，同埋就即係四面都係風塵僕僕啊，咁樣基本上啲視野亦都即係減退晒咁樣啦。咁啊，但係你哋就唔理得咁多啦，你即係其實變咗就係話，即係揾訂呢咯而家。冇錯啦，因為係咯咁啊，如果嗰個 Fortress 可以咁樣離開嘅話，咁其實係會都會有啲後事發生咯。你相信就係話又去攻打唔知邊度咁啊！但係嗰啲最後嚟講咧，嗰啲防衛軍都會追住嗰個城堡咯。咁啊，但係就唔會即係唔會同佢作呢個近距離嘅糾纏啦。咁啊，但係就會好明顯就係呢度跟住嗰個城堡就即係一齊向住呢個係啦呢個太空
呢個進發咯。冇錯啊，即係當時就係咁，係啦，遠離咗呢個小星球咯，冇錯啦，就咁咯。咁之後你哋就暫時就唔知發生咩事咯。哇，咁啊，你又發覺就終於你哋就即係剩翻你哋喺度啦，平靜咗啦。係啦，咁咪終於都大家呢個 Wish 冇辦法 cast 嗰個冇啦 ，Magnificent Mansion 大家又要出手嘢咯，真係慘。係啦，咁你哋依家可以休息下，咁啊，大家再終於都即係可以停翻落嚟咯。咁你點咧？終於可以諗下下一步點做喎。冇錯啦。哦，係啊，我哋揾得瞓一晚先啦。係啦，我哋又揾個山窿咁嘅嘢去，即係借度宿咯，咁樣。可以啊，可以啊。係啊，咁就咁啊。會唔會揾到咧？揾到，因為其實呢度其實就完全唔難咯，要揾嗰啲即係可以隱蔽嘅地方，其實就同埋而家你相信即係發生過呢啲事之後係咁，即係發生過呢次大戰之後咁，其實你相信嗰啲鐵獸就理論上就唔會即係咁得閒喺度行嚟行去咯，喺度行街咯，冇錯啦。佢即係而家啲鐵獸就即係會點啊？頭先sorry，啱啱嗰句聽唔到。即係而家啲鐵獸就唔會周圍巡啊咁樣。會喺度 wandering 咁樣咯。即係如果照估計，佢哋應該係保護呢個 Iron Fortress 嘅咯，係咯。咁既然而家 Iron Fortress 都已經離開咗嘅話，咁鐵獸理論上就冇咁密集啊。係咯，又或者最起碼唔會咁戇居喺度行去。但係嗰啲 light shade 就會周圍去咯，周圍巡咯。咩 light shade 啊？之前打嗰啲咯，嗰隻人爹係咯，嗰啲唔係摘出嚟嘅咩？嗰啲我唔記得咗添，要睇下。Anyway， 係啊，如果摘出嚟咁嘅話係咯，冇問題嘅。你哋暫時可以即係咁樣嘅話就當係咯，當一束無話先啦。唔係咁嘅話，唔係咁首先我哋要整合翻，就係話之前我哋係見到呢座叫做乜鬼啊？Church of 呢個 Element 啊嘛，冇錯。係咁，然之後大家如果係一束無話的話，咁就會即係咪會揀啲咩 commute 啊、咩 contact other plan 啊各樣嗰啲去即係再去嘗試去即係 locate 呢個地方啦。你有啲已經記咗噶嘛？係嘛？嚇！我意思係話你有啲你已經記咗嘅，你可以用咗先瞓覺噶嘛？你冇記嗰啲嘅咩？我冇啊，唔係阿哥唔係如果我講話哥域佢要特登揀嘅，因為佢主要係打鬥噶嘛。係咯，唔會特登揀。係啊，要醒咗再揀過嗰啲嚟用咯。你我哋仲要揀 Plane Shift 嗰啲 spell 添。OK 嘅唔係首先首先咧，你可以 check 咗咩先嘅 ？check 個 knowledge 先嘅。阿 Wish 嘅唔係而家係 check religion 啦，arcane knowledge 定咩先？冇錯啦，乜都冇錯㗎， check 咯。係咯，乜都 check 咯。佢少咗8級，而家狂跌啊嘛。哇，係喎，咁可能唔係靠你喎，要靠其他人喎。睇下先。OK，咁你哋自己講啦，即係你哋用啲乜嘢叫想問一啲乜嘢，咁你哋自己講啦。咁我 arcane knowledge 如果去8級嘅話，應該都有21嘅咋咯。先。arcane knowledge 減翻8唔係 arcane 係嘛？19啊，19啊，係 arcane knowledge 係啦，19咯。而家有就 check 呢個叫做 Church of Element 先。呢冇19喎，得18啫喎。好就D20先，加18啊嘛。係啊，加18。哇，8級可以加10啊！ 18級佢
因為今日加唔係18咁勁咧。佢本身 intelligent 同埋佢有嗰個 band of letlet 嗰個啊嘛，有嗰度加咗2，然之後再加佢可以加 level 加3噶嘛，即係11咯，11加 intelligent 加而家佢係應該20，即係加5。等等啊，佢係可以有11。喂，搞咩啊？咦，喺度11加唔係喎，得16啫喎，27咯，擲咗。27 OK，睇下先。係你等我揾下先。27，我先係8級 wish。喺度。8級 wish 嘅 skill 係。Control 係咯加1716啱啊，因為係呢個9級。咦，我哋冇咗啲 L 啲 icon，我揀唔到史蒂夫集。講咩事？咁我你想集咩啊？集 skill 你將 character record sheet 你都要唔使㗎係嘛？唔使啊！你撳咗佢，你撳咗佢自動彈個 sheet 出嚟啦。係咯。Knowledge religion 咧就29啊 ，Derek。OK。哥域都可以集 religion 喎，炸下先。religion 佢係加13。佢17啫喎，哇！今日集咩啊？集來集去都係10以下。Psyche 係26喎。係。寫咗去邊咧？首先都唔係話之後阿哥域嗰啲 level 加翻晒啦，係嘛？瞓一覺加翻晒啦。係哦。將嗰啲 knowledge 最高嗰啲都集晒㗎啦。啱唔啱就唔知啦。咩啊？你頭先講咩啲 level 加翻晒話？咩 level 啊？佢咪扣咗 level 噶嘛？嗰啲咩你嗰咩 ray of 咩 and 乜鬼啊 ？innovation 啊嘛。嗰啲係啊，嗰啲 duration 嘅啫嘛。係啊。OK， 其實咧，你發覺OK 嘅，你哋頭先，你哋全部都係你講下你頭先 check 嗰啲乜嘢？你講先，我講係 knowledge 咩 knowledge？Arcane knowledge 27 religion 係 OK 27 OK religion 29 OK。史蒂夫集咗呢個 natural 嘅 knowledge 44咯。
咩叫 nature 咯哦，nature 攞嚟44，黐線。 44哦，咁啊師傅啦，好明顯就係話。要帶咁啊師傅20喎，一定。師傅咧，你知道咧，其實呢個 Church of Element 咧係一個 Druidic 嘅 society 嘅，即係屬於冇錯啊 Druidic society 嘅一個聖地，係一個好點講啊？基本上係差唔多係所有嘅Druid 嘅發源之地咯。冇錯啦，即係喺呢個 Forgotten Realm 裏面，即係佢差唔多係鼻祖嚟㗎啦，咁樣。嗯。有咗佢先開始有其他嘅 Druidic 嘅 society，咁即係慢慢咁樣擴散咁樣啦。咁所以基本上，其實所有 Druid 都知道佢嘅存在嘅。咁但係你要 locate 佢就要靠啲特別方法咯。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你上次已經見過啦嘛。咁其實你可以直接靠你哋嘅記憶去直頭係嘗試去咁你其實你亦都知道佢係一個屬於一個又係好似嗰個 Dreamer Prime 咁樣咯，又係喺一個 Demi Plan 裏面嘅咯。點去咧？如果係咁，咁所以你首先你哋要 plan shift 過去先啦，跟住再 teleport 咯。拼 ship 佢個 demi plan 啊，但係你要 locate 到佢先。但係知唔知可以係知唔知係咩 plan 先？知。佢當然佢未必有一個特別，未必有知道有一個特別嘅名嘅，但係你知道即佢嗰個即係 Church of Element 嗰個 plan 就係得佢一個地方嘅啫咁樣咯。OK， 哦，咁樣，咁就事不宜遲咧，有幾多人有拼 shift 啊？咁唔係，咁你瞓咗一晚我就可以記嘅咧。咁你而家要開始可以記 unspell 咯，係咯？可以記噶嘛 ？Q 力可以記 Q 力可以 ，Foot 冇啊 ，Foot 好似冇 ，Foot 冇 ，Friendship 一定要 Q 力。睇下先，高榮應該有啦咁樣，都有近都有啦應該。5級 spell 嚟噶嘛？係咪定6級啊？好似5級。shift 係應該5級 spell。5級。Q 力嘅5級係啦 ，Wizard 嘅7級咯，冇計啦。但係而家得翻一個人識 teleport 啫喎，就係呢個係嘛？就係呢個Wish 識 cast 到4級 spell， 聽乜鬼嘅？唔係好話 Yolanda 我哋都識㗎嘛 ，teleport 係嘛？ Yolanda 識 teleport 嘅咩？唔識 Yolanda 點會識 teleport 啊？好似仲有一個識啊嘛，係嘛？定 Wish 阿史利夫定魯克可以 teleport。係咯，魯克可以 teleport。有兩個夠啦，有兩個都咁啊，即係 Psyche 加呢個咩咯？咁咧，第二招咧，係咪瞓覺之前可以醫翻晒啲傷先咧？大家瞓覺之前可以，唔係你咪 cover 啲 Q wound 咯，係咯，照 Q 剩翻啲全部換晒咯。玩5E 啊，大佬 ，West Long West 咁搞掂晒，即刻表示反對啦。冇錯啊。睇下先，嗱哥，你都扣咗不少 damage 喎，理論上。係啊，嗱，阿哥域咧就將一個 invisibility purge 係3級 spell 就轉做呢個 Q serious wound 啦，邊個要？就係魯克啦。魯克，你不如大家集中晒，總共有幾多個呢啲 Q spell 先啦，咪可能根本上集唔使集咧，即係太多嘅話，唔會太多咯，基本上都用晒啲 spell 啦。史列夫嘅話仲有好多喎周日緊。哦，因為你 Q 力可以轉 spell 噶嘛，所以實得。係，我仲有
如果係咁，我仲有一個 Q critical，一個 Q serious，同埋2個 Q moderate wound 咯。史利夫仲有3個 Q moderate wound，跟住仲有1個 Q serious wound，跟住仲有1個 Q critical wound。咁啊，由呢個由呢個傷得最重嗰個開始落手啦。大家報下自己啲 hit point 啦。大家報下自己爭幾多應該話。唔係我而家統計一下，有幾多個 Q wound spell 先？咁我啲5級 spell 都可以轉做低啲 level 嘅 Q wound 噶嘛，譬如都可以轉做 Q critical 噶嘛。即係如果係我仲有5級 spell 啊，咁即係話其實我有1、2、3有3個 Q critical wound， 2個 Q moderate wound。然之後就仲有1個 Q serious wound， 係啦，咁樣。OK，咁我而家係啦，係咁多啦。即係我哋2個夾埋咧，Q light wound 有5個，咁邊個要 Q light wound 先啊？冇人要就老克要咯。即係5D8加25係嘛？佢最多加5係嘛？係啊，5D8加25。好，等我而家答先。係咯，5D8加25。俾老克係嘛？係啊。係啊。佢加50啊！加50先。你瞓一晚，你瞓一晚仲有 level 咁多 hit point 噶嘛？即係你係即係 Q 到66咯。Moderate wound 有12個喎，總共加埋。阿哥域啊，full 晒嘅，因為佢扣嗰啲都係喺個 level 度冇咗。咁不如 Derrick 自己要啦，因為 Derrick 得翻77 pound。OK， 好啊，Derrick 要咯。又有12個咁多，12個都好多喎，即係24D8喎。你爭幾多啊？你咪逐個擲咯。我爭100幾咯。爭100幾咁，你咪擲。你有幾多個啊？20幾個，你咪12個，12個就我擲住8個先咯。8個先啦，即係16D8加多16D8加80喎。爆晒燈喎，一定爆晒燈啦。咁肯定，咁係咪唔使咁多啊？6個咯，6個係幾多啊？6個即係12加多60，好啊。Derrick 120喎，啱好啊，齊頭喎。120即係加翻晒啦，係嘛？係咯。咁即係仲有6個 Moderate wounds 喎。跟住就到阿 Yolanda 爭幾多啊？不如俾 Saki 啦，6個 Moderate wounds。哦，都好。咁啊，Saki 嘅112喎，112都 full 噶啦。其實我剩翻10幾 hit point 瞓咗覺應該full晒。唔係後尾加翻到20幾嘅，唔知20幾定30幾。Yolanda 自己都有 spell 㗎。我知，而家係講緊鋪，而家將所有 healing 鋪晒出嚟啊嘛。唔係啊，我問題係阿子通都冇打出嚟到佢究竟有幾多 spell？俾6個 Serious wound 佢啦，好嘛？
咪俾兩個 Series One 啊 Yolanda。好 Linda，你究竟你而家幾 point 啫？你 Carol Sheet 就寫98嘅喎。啊，咁咪13幾啊，13幾咁9啊8啦。Yolanda 你冇可能有咁多 hit point 嘅喎。幾得驗啊嘛。我記得你加到50幾嘅啫喎。咪就係咯。係啊，你之前俾人打到就嚟死啊嘛，後尾我唔知我俾啲 potion 俾你，跟住又唔知俾咗咩你，得翻50幾啫嘛。我自己有 Q 自己噶嘛。你自己 Q 自己唔出聲，咁冇得咁噶嘛。幾時？係你冇講過。唔係你講緊 heal 自己嘅喎，你講緊而家嘛？唔係講依家，係講緊你打。哦，咁你當我50幾啦，唔緊要啦。咁喂，唔係你話唔緊要，係我 DM 話唔緊要先有用㗎，大哥，你話唔緊要真係。你唔，我都記得係你上次唔知做乜鬼喺度搞下，結果就冇。係啊，結果就冇扣。你原本係98嘅，但係俾人掉咗幾嘢之後就差唔多死咁滯㗎啦。係啊，跟住人哋加翻啲 hit point 俾你，唔知得即有俾你加翻到唔知50零咁咯，咪當你52咯咁樣。52咁而家俾兩個 Series One 佢啦。係咯。Series One 60啊，啱好。60加52。12爆晒未？爆啦！你瞓多一晚，加呢啲火咁多，你110幾啫嘛，好似125係咯，125啊。咁你112咁你再加多16肯定夠啦。因為 Sassy 有幾多 hit point 嚟而家剩翻？睇下先。我睇唔到 Sassy 啊。144。原本幾成200 hit point 嘅，原 full hit point 218。218 144即80幾俾3個啊，俾2個 Q Series One 佢先咯，唔係俾兩個 Q Critical One 佢先咯。即係8D4， 8D8 加多40啦，係嘛？加10賣加15，冇咁多喎，加34啫喎。誒，76，咁我可以俾多一個佢喎。但係你而家144加76 210幾咯喎，係咪144加76就啱好210啊220喎。係啊，跟住你再瞓多一晚咪夠咯，爆咗啦。係咯。仲有一個 Q Critical 剩，有冇邊個要？有邊個需要？好似全部敷晒咯喎，敷晒啦。OK，係啊，全部敷晒啦。敷晒咁樣。好，臨瞓前搞掂晒。係。我想問下咧 ，Dale 近咧加到變超級殺人係用咗啲咩 spell？ 我覺得阿哥亦都想學下。哇，好多喎！真係想為教你你風雲際會嘅時候先用得到。我知咁都參考下啊嘛，參考下。係啦。嗱，佢有 Tracing Profession 啦，嚇。Weightless Might 啦。Divine Power 啦，係咪計錯？冇。Divine Power，Divine Favor 啦 ，Divine Favor。最緊要係嗰個死咗會翻生嗰個。嗰個7級啊嘛，嗰個冇唔關佢，即係唔關佢變勁事嘅嗰個。Chasing Profession、Divine Favor、Divine Power 同埋咩話？同埋一個叫做頭先 Chasing Profession、Weightless Might 啊。哦 ，Weightless Might 啊 ，OK。係啊，仲有嘅，佢仲有啲有啲都未用盡嘅，其實都。同埋喂你講埋先啦，係。佢仲可以加多啲 ability 嘅，其實應該。佢仲有。我想講咧，就係話你哋嗰啲 to hit 啊，可以疊上去啦，可以架床疊屋啦。但係問題就係你嗰啲不過我諗你都應該
應該你哋應該知道啦，就係話你 AC 啊或者你 same fold 嗰啲咧，佢係有分唔同嘅 type 係啊咩喎。 Pad 都有嘅，係啊咩 Pad 都有嘅。所以我 refresh 全部就係唔會，如果係係咯重疊嗰啲，我唔會重疊嘅。係咯，唔可以重我疊嘅喎。知嘅，係啊咩全部都enhancement 嘅 bonus 係啦，跟住係跟住有啲係 size 嘅，有啲係係啦，跟住係係甩， size 啊嘛，所以就跟住有甩係啦，有啲跟住係甩啊，有乜都有咁樣。 resistance 三，即係有呢啲咯。一定呢啲我哋會計。係咯。咁你其實你如果你有冇計過？如果你全部上晒身嘅話，全部標同咁，你可以你 AC 嗰啲可以加幾多？你有冇計過 AC ？J4 又唔啊，你加幾多勁嘅噃 AC 係 damage 更加勁嘅嘛。 ？Damage 反而加得勁啊？係咩？唔係咁厲害？因為 attack 同 damage 上，係咯，因為佢好多啲 strength 可以無限疊加嘛，即係因為佢有唔同嘅 nature 嘅。我可以去到可以去到40啊，好似如果我嘅 strength。可以無限啲加。因為佢係有啲係 luck，有啲係咩 enhancement，有啲就係 size，有啲就係唔知乜鬼乜咁樣，即係有唔同嘅 nature 嘅。係咩？點解我唔知嘅咧？點解你會唔知啊？例如乜嘢？你唔知啲乜嘢？你有咩唔知啊？我因為下次整個 Excel table，我淨係 send 俾 DM 咯。你有啊？你有 Excel table 啊？係咯，咁你 send 出嚟描下先。喂，唔係咁啊係，咁啊係嗰啲。但係理論上嗰啲加，不過其實冇乜，不過又冇乜關係。我想講嗰樣嘢又冇乜關係嘅，即係其實佢加 strength，即係加 ability 嗰啲好似冇分 type 嘅，其實就梗係有啦。有咩？譬如你 full strength 咁啊，算係咩 type 咧？乜嘢話？譬如你 full strength Full 加 strength 係 strength， full strength 係 enhancement 咯。哦，跟住有啲係 luck 啊，有啲係 size 啊。有啲係有一個叫 inherit 嘅 bonus 咯。哦，係啊，即係佢係有啲唔同嘅，有啲譬如話 strength 咧係會因為個 hardness 即係譬如個拳頭有個黑就變咗石頭嘅話，有個 hardness 嘅 bonus 就係可以加落 strength 度咯。我記得有個 spell 都係咁嘅。OK 得，OK 啊，暫時。反而我哋都會，如果加低啲唔應該重疊嘅嘢，都遲早會人篤爆㗎啦。咁啊係啊，係咯，所以我哋唔會，係喎，我就唔會咁做嘅。係喎，加4 size bonus strength 係喎。啊，我反而冇注意呢樣嘢喎，可能我加多咗喎。哇！搞錯啊，都可能唔使死我哋，唔使咁傷喎。DM 自己加錯，有可能啊，因為我冇留意到，即係加 ability 係有分 type，我冇留意到啊。你但係我就加多咗定加少咗啊？咁一定係加多咗啦。如果係咁樣計嘅話，咁啊，唔係，但係我就嗰啲怪獸嗰啲，你唔使驚嘅，嗰啲怪獸全部都輸出嘅，跟輸出嘅，咁啊，會有大錯嘅咁又 enhancement bonus strength。點啊？而家係咪大家要緊 spell 啊？啊？係咪要揀啲 commute 嗰啲啊？就係話已經知道咗唔需要再 commute 啦，係嘛？即係已經知道點去啦嘛。而家好似話揀 pink shift 咯，我哋要係啊。如果你知道點去就唔使 commute 啦。係。好，咁啊揀啦。喂，我想問下陳子聰，你而家你咩狀態啊？究竟你玩唔玩到㗎？喂，陳子聰，咁我意思係話你話撳一撳咪彈出嚟喎？
人哋而家喺度揀緊 spell，你係咪喺度揀緊啊？究竟我揀咗㗎啦。你揀緊係嘛？你玩緊㗎係嘛？咁你講下，你偶爾你要講下嘢，俾啲反應先得㗎。咁唔知你喺唔喺度？你 OK 啦，你個 voltage OK 啦嘛？唔會彈你出嚟啦嘛？聽唔到佢講咩？窒地啊嘛，頭先。明白，跟住有大。我聽到佢，我聽唔到佢嗰撇嘢係咩？溝通唔到啊，大佬！唉。OK，仲有咩咧 ？Restoration。Storm Daylight OK， 好啦。哇，阿 Wish 就麻煩啦。佢啲 spell 喺原本個 record sheet 度冇晒喎。嗱，雖然你係分開兩個都可以 cast 同樣嘅 spell，但係我意思係話你嘅 spell lot 係計同一個 pool 咯。即係點啊？大家都只能夠用，即係兩個人用一個8級嘅。咁又唔係，咁又唔係，即係我意思係話係啦，你哋係分開，但係問題就係我意思係話你係睇同一本 spell book，係啊，啱。係 OK 得係咯，咁啊除此之外就冇問題啦。你哋即係各自揀大家 spell 啦，可以。哇，咁有啲。咁但係有啲雖然而家都冇乜計㗎啦，咁啊嗰啲 material 嗰啲梗係共用啦。你20幾分鐘之內會唔會發生打鬥㗎？因為呢個要重新寫過晒喎，入面嗰啲嘢要。例如咧？唔係啊，因為你個 spell，因為個 spell 個表咧係 blank 咗㗎，我要喺嗰邊抄翻過嚟啊。係咩？點解會 blank 咗？啊，唔係喎，有喎，冇嘢喎。咦，頭先打開嘅時候有㗎。哦，得，我而家係㗎。呢個 wish 就係當日你玩完 Ravenloft 嗰一刻嗰個 wish 嚟㗎。哦，原來係咁樣。好。梗係啦，已經呢個身經百戰㗎啦。係咩？咁好悲哀喎。係啦，你同佢講話，我可以喺 Ravenloft 行入去，打直咁行去，打直咁行翻出嚟，咁已經幾厲害，幾厲害。打直咁行翻出嚟，吊住條頸咁。OK，先。我揀一個 teleport 都夠啦，係嘛？今日應該夠嘅。如果你唔諗住走，咪夠咯。因為我諗住用一啲 spell，想用一個5級 spell 咯。咁但係你都真係要好嚟要好去先得㗎喎。好嚟要好去。你 teleport 先去到啲地方，咁你都係要 teleport 先走到㗎。唔係，就算唔係 teleport，咁你 plan shift 你起碼都要有兩個啦，係嘛 plan shift 有兩個，但係 teleport 得就想揀一個先啦。係咯，咁得唔得咧？你諗你啦。係啦，大家就同一隊友商量下嘛。咁你會唔會揀Dimension Door啊？唔會啊，我冇啊。借你本 spell 嚟做。咁啊？你係邊個啊？你係 Size 啊？Size 係講緊 Size 啦。
唉，算啦，唔係喎，我真係好想用一個5級 spell 改善下自己嘅能力喎。咩嚟㗎？ Permanence 啊，哦，扣 XP 喎。扣 XP 扣啦，係 permanence，你想即係今日就想 permanence 啊？係啊，想 permanent 自己 see invisibility 啊，哦，跟住再第二日就 permanent 埋自己 dark vision 啊。 permanence 睇下先嚇。permanent 5級 spell 喎係啊， ，invisibility 要1000 XP 喎。係啊，但係都制得過嘅，我覺得。跟住再嚟一個咩話 dark vision 啊，再之後， ？Dark 不過 vision 再又係1000，第二日先啦。又係1000喎。跟住仲有第三個 spell 諗住用，不過再之後先算。第三個有啲咩好嘢啊？King Sight 啊，啊 ，Arcane，哇呢個尖喎，Arcane Sight 係咩 spell？即係 permanent 嘅 detect magic 咯。哦。You can make the spell depends on the spell. You must be of minimum cover level and must spend. You can make the following spell in regarding for yourself. You cast this fire the spell and then follow it with the permanent spell. You cannot cast the spell on other creatures. Application can dispel only by a cast of high level than you when you cast spell. 哦，搞掂。Can be used. 點解大家贊唔贊成我揀一個 teleport 定係話唔好啦，揀兩個 teleport 啦咁樣？揀一個咯。好啦，咁我揀一個 permanence。嗯。咁我跟住第二朝起身就 cast 個 permanent 嘅 detect 咩 detect 啊？唔係 see invisibility 咧。係。好啊好啊。咁啊，即係用咗兩個 spell 啦，今朝已經。係。同埋扣1000 XP。冇錯。今晚149000啫喎。見係抵玩嘅咁就。你玩，但係會俾人 dispel 啊嘛。會俾人 dispel 咩？要 permanent。係哦。咁大鑊？係哦。咁唔會咁無聊 dispel 我 permanent spell 嘅，無端端。咁佢 random 咁啊，由高 level dis 到低 level 咁有可能。咁我呢個算係 permanent 嘅 see invisibility，算係當翻佢係2級係嘛？係。唔係，你卡喺自己上邊係唔會俾人 dispel 到㗎。唔會嘅咩？ You cast a decide spell and then 好似 follow 下面 it 有寫嘅喎嘛。You cannot cast this spell on other creatures。第一個表裏面嗰啲係 cast 自己嘅，咁佢就話 This application of permanency can be dispelled only by a caster of higher level than you will when you cast the spell 嘛。你 cast 呢個 spell 係咯。你如果高級過你咪可以 dispel 咯。When you cast the spell 喎。嚇？Where this application of permanency can be dispelled only by a caster of higher level than you were 啊嘛。係啊。係咯，即係話。哦，係喎。即係話你係17級嘅話，咪有一個18級咪可以 dispel 你咯。係喎。但係唔使 check 㗎。唔使唔係照樣 dispel 係啦，照樣都要 dispel check 嘅。OK，係喎。OK。係啊，所以係有危機㗎呢個。有危機，但係有危機，但係有幾好啊！真係 dispel 咗咪又 cast 過咯。係啊，到時都唔知道咧。有嘢1000 XP 啫嘛。係啦，
啱啱自己寫咗3000落去嘛。你 你 permanence 咗係，因為你譬如呢啲 speed facility 呢啲基本上係一個 combat 嘅啫嘛。咁你 cast 咗啲 permanence 就永遠有效喎。有着數嘅，我都覺得係。佢因為佢唔係㗎，佢唔係即係李繼忠先生講嗰樣嘢又未必啱，但係因為佢可以專係針對你呢個 spell 嚟 spell 嚟㗎嘛。首先你要知道我係呢個係一個 permanence 咗嘅 C usability 啊嘛，即係你唔知我你唔知我係咯，即係你除非你唔知啊咁，即係你唔會喺個 combat 裏邊照正常啊，你唔會話啊你 cast 咗 C usability 咁衰破我 usability，我梗係 dispel 你個 stone skin 先啦，咁樣即係咁咯。即係你唔會諗住去特登 dispel 人哋個 C usability 噶嘛？我估。啊呢度又有一個問題啦，咁佢 dispel 係當係 dispel 你個 C usability 定係 dispel 你個 permanence 咧 ？dispel 你個 C usability 喎，應該係當。係啊，係咯。係咯。係咯 ，OK，咁所以都係由高 level 一路 dispel 落去嘅。如果你唔係 target 佢嗰個 spell 嘅話，咪好似上次咁咯。如果佢明知道你係我，哇！我 usable 你睇到我，你仲唔係 usability 咁樣？佢明知嘅，咁佢可以 target 你個 usability 咯。都可以噶，係啊，的而且確係啦。我好似未想象過有人會咁做。咁你好少，當然係有啲無聊人唔會咁做啦。你 cast usability 你都好似 cast 咗一次啫，我記憶上。咁又唔止。係。係啊。一啲 OK 啊，咁啊。唔緊要啦，係。你唔 cast 出嗰陣時，我就唔 dispel 你啊嘛。係咯。咦？呢個乘機扣 XP 啊！呢個咪就係個 permanence。係啊，呢個 usability 好明顯唔同喎，咁有個 P 字喺頭邊。咁你一 cast 咁我即刻 dispel 你啊嘛。冇錯啊 ，OK 咁啊。Anyway， 好啦，咁啊點啊？準備好未 ？OK 啦，好啦。一束無話，冇錯啦，咁啊一束無話啦，咁啊去咯。好啦，去啦。係咯，係要去入刀山噶咯，又係要。係啊，真係。唔係啊，理論上嗰個唔係一個 hostile 嘅 area 嚟嘅，理論上就係咯，有100個20級 Jude 喺度崇拜緊咯。咦？點解係 ？OK，anyway，好，冇問題。咁都唔係嘅 ，Jude 都冇乜所謂嘅。係咯。好，咁就準備好嘅時候就起行咯。咁啊，咦？但係點解啲人冇晒聲嘅咧？係咯，同埋瞓晒覺已經，得翻我哋3個啫。咦？真係㗎？唔係啩？咁搞笑？唔係啊，史蒂夫喺度咯，係咪同老朋友冇出聲啊嘛？童可賢，你準備好未啊？陳子聰啊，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啦。好啦。陳子聰咧？先話咩啊？我頭先話 Jude 都有 evil 嘅。係啊，咪 Ultra evil 咯。咁 Jude 都有高姐咁樣。OK， 喂你師傅你 spell 嗰啲準備好㗎啦嘛？阿老克嗰啲。老克就唔使準備嘅，我而家揀緊師傅啲 spell 啫。未揀完。未揀完啊 ，OK。七七八八嘅啫。你講咩話？係咪？陳子聰你講咩啊？聽唔到你講嘢啊！準備好啦，我頭先咪話用呢一封你哋聽得唔清楚咯，可能。唔緊要，咁你想講咩咧？你揀晒 spell 未啊 ，Yolanda？揀晒啦。揀晒 OK， 得，聽到啦，終於聽到啦。因為你把聲咧同你後邊啲雜音咧係混埋一齊嘅啫，往往就聽到好多雜音之後，突然間先聽到你喺度講句嘢咁。好啦，好咁啊，等埋就可以啦，唉。搞掂啦。OK， 好。懂嘢。咁你哋係啦，咁你哋可以講下你哋點樣
exactly 係點樣去？好啦，我哋首先用呢個 ping shift，係啦，知道去邊個 ping，然後就係用 ping shift 啦。邊個 class？呢個歌域咯，啦，歌域同 Delkin 咯，係啊，兩個啊係啊。 OK 我哋要講邊個跟邊個先。算啦，唔緊要啦，冇問題。即係你哋呢一度係冇事發生過咯，咁所以就當成功咗啦。咁就 Ping 唔使 check 噶嘛，唔使咯。冇錯啊，咁你就發覺唔係，其實有嘢要 check 嘅，係咩啊？因為佢咧就話你會去到其他 ping 咧就會係要集5D18嚟話你決定你距離你心目中嘅目的地有幾遠咁樣，即係因為如果兩個人 cast 嘅話咧，都會相差好遠咯。有機會唔見咗。係啊。點咧？大家會有呢個咁所以要分翻邊個跟邊個先咯。係。不過唔緊要啦，因為其實咧，Derek 一個人，佢已經可以帶8個人啦，係咪都已經夠噶啦8個人你哋嗱，除非啲 familiar 啦，你話 familiar 都要計一個咁樣，咁就可能唔夠。梗係不嬲都計噶啦，佢咩都要計噶啦。不嬲都計嘅話，有幾多個 familiar 啊？而家2個咯，2隻咯。2個 familiar，咁仲有你而家一變2喎，唔係 Augusta，唔係Augusta 冇噶嘛，佢而家係。我知，咁而家總共有幾多人咧？其實係喎，而家有多咗個喎。茂嚟喎，即係幾時？睇先。咁咪咩咯？我有3個。8加3咯，11咯。你有8個 character 噶嘛？原本有8個 character 咁多咩？係喎，1、2、3、4、5、6、7、8有8個喎，8個8加30，8加2啫。冇8加3喎，即係而家個。3啊，2隻 familiar。一個咁冇辦法啦，即係要即係該會都要 cast 喎咁樣。係啊。冇錯啦，冇錯啦。咁大家會相差邊個跟邊個咯？所以就係講相差最多500公里咯，唔係500里啦應該話。係。咁唔怕嘅，因為如果有2個有 teleport 嘅話，咁咪一人跟一個咯。去到嗰度再。唔係嗱，總之只要去到個 ping 嗰度，然後就各自 teleport 去嗰個咩 element 嗰度啊嘛，係嘛？係啊係啊。都得嘅。好啊，咁即係咁就得啦，即係都唔使賺啦咁樣。咁但係有機會你 teleport 都有機會會失敗嘅喎。失敗有冇辦法？失敗都係會喺附近啫，都係幾百尺以外嘅嘢啫，係嘛？ teleport 就唔係幾百尺之外，睇下先。teleport 嗰度，我哋而家呢個要睇你 off 幾多噶嘛 teleport。你而家係叫做先溫時都冇喎。先溫嘛。will 得溫時啫喎，係啊。如果你 off target 嘅話，係會1D10咁多個 percentage of distance。咁賺咯，因為係off target 嘅意思係咩啊 ？off target 即係話失敗咯。77至88 off target 喎，咁 similar area 即係咩意思啊？要睇下喎。You appear in a close, similar place within range. If no such area is present, the spell simply fail instead. You win up in an area. 咦，仲衰喎 ！Similar area 係similar area 先 similar. You win up on an area visually or mathematically similar to the target area. 亦都有可能係 scramble 喎，有可能 mishap 喎 ，mishap 就仲強啲喎。mishap 咁90幾要 take damage 喎。Will 溫子啫喎，真係係啊，都幾危險喎。On target 只不過得16% 啫喎。01至36啫喎，冇辦法啦，都要做噶啦。3/4機會會成功咯。咁呢個 teleport 嘅話就真係要分清楚邊個帶邊個咯喎。好啦，咁你 teleport 嗰個分咪就係話你哋 plan shift 個分法咯，一樣嘅啫。唔係 plan shift 冇乜所謂啊嘛，咁但係 teleport 而家就要分清楚啦，真係。
因為係咯，因為 teleport 所以要分清楚咯。咁但係我知係你 plan shift 嘅時候，你已經分開咗噶啦嘛，因為兩班人理論上係嘅。係咯。咁而家要分咯，即係話咁。所以 Govik 同埋仲有邊個啊？係一定係分開咯，呢兩條。Govik 同埋 Derek 一定要分開啦。係。Govik 咁但係咧，係Govik一定要帶住阿史力夫定魯克啊？魯克係嘛？魯克啊，係啦，即係魯克一定要跟 Govik 咯。魯克一定要跟 Govik，OK，咁跟住 Govik 一定跟 Psyche 咯。Govik加兩個 risk 同埋一個 Familiar，然之後再加多條友咯。唔係，你兩個 risk 點可以走開啫？咪咯，咪你 Govik 兩加兩個 risk 咯。兩個 risk 分開嘛？係啊，Govik 同埋魯克同埋兩個 risk 咯。Govik、魯克、risk、Orchestra 四個咯，佢哋。Govik 再加埋個 Familiar，佢哋五個咯。五個咯。魯克、Govik、魯克、risk 啊 risk 同埋啊 Orchestra。risk 同埋 Orchestra。係啊。係啊。佢兩個要一齊噶嘛？唔係，咁你兩個一齊，你點 teleport 啫？你要靠你兩個先 teleport 到啫嘛？你都其他人都未見過。其他人都未見過？唔係，我哋喺個機嗰度見到噶嘛。喺個機嗰度見到。你哋喺個畫面度見到，即係嗰個咧 flashback 嗰個大個畫面啊嘛。嗰度有見到噶嘛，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就點冇得 cast 嘅喎，因為 cast 嗰個唔係有 risk 嘛。係，OK，得。同埋明同埋阿 Wiz，我建議你不如跟阿 Size 嗰隊啦，嗰邊戰鬥力強啲啊！你而家級數咁低，去到有金死得。係喎，咁又唔會嘅。Govik唔係好保護到大家嘅啫。OK，等下先，你等我一陣先嚇，我再搞一搞你嗰啲 token 先。你哋可以 keep 住繼續講嘢先。好咯，咁無論如何，咁我點分法啊？講埋先啦。嗱，Govik同埋魯克咧就同阿嗱，因為咁啦，嗱，因為又係就你哋頭先講5個，再加埋阿 Sassy 咯，6個咯，你哋嗰邊6個，我哋嗰邊5個咯。哦，都得。咁你有埋 Sassy 夠刷啦。哦，都 OK 嘅。Sassy 一個打5個啦。一個打5個，鐵鏈都要。唔係一個俾人分屍嗰陣，一個變5個啊五支不全啊要。咁總之而家就係Wiz、Govik、Orchestra、Sassy 同埋 Familiar 啦。OK。係咪仲有阿魯克啊？係啊，魯克咯。佢哋6個咯，即係佢哋6個咯。係。OK。另一邊呢邊就係 Psyche、Derek、Familiar、Yolanda 同埋阿同埋阿史力夫咯。史力夫 OK， 得冇問題。好啦，咁啊 check table 啦。好。其實要 check 先咩嘅？我想問下。10% 咯。就 D% 咯。咁係D100啊，好炸啦，唔係喎，應該係邊個炸？哎呀，一喎，瀨嘢啦，瀨嘢啊你！唔係，應該係 cast 嗰個炸 caster 係阿邊個啊嘛，係阿陳瑞啊嘛，唔係阿陳慧儀啊嘛。啊係喎 ，caster 炸喎，陳慧儀唔係嗰個我嚟㗎，我以為自己係阿 Wiz cast 應該係魯克炸。我應該要擲幾多先得啊？你要擲6或以下，一至76或以下，唔好擲00喎。好啦，而家阿 Saki 炸啦 ，Saki 炸2喎，2冇事喎，7冇事喎，使唔使咁低啊又？係咯，不過你哋做到唔中喎，你兩班友黐埋一齊咯。on target 撞埋一齊啦嘛。融合咗一齊，加埋都唔會冇加埋都唔會 off target 啦，發覺變咗呢個咩龍珠兩個合體喎，同埋你發覺我變咗，你
你發覺其中一班人就擲住咗另一班人咯，貼落開咗兩位。好啦，咁你發覺咧，其實唔係嘅，你 plan shift 咗之後咧，其實已經你發覺你嚟到一個即係一個點講啊，好似大自然咁樣嘅一個 plan 咯，就發覺呢度所有嘅嘢都好優美啦，好和諧喎。好和諧啦，冇錯啦。咁啊，飛禽走獸即係全部都有喺呢度見到咁樣咯。哦，即係動物大遷徙嗰度。係啦，咁你見到咧，咁其實就跟住你就好啦。咁你哋不其然就即刻就冇事不宜遲，咁我哋即刻 teleport 㗎嘛。咁你喺度幻想一下嗰個情景之後啦，咁就 teleport 啦，發覺就非常之成功啦。你就發覺係啦，咁你果然就下一刻咧，你發覺你哋已經嚟到呢個似乎係你哋想去嘅地方咯。哦，咁我一段畫面啦。冇錯啦，就嚟呢度咯。OK，森林和原野喎。冇錯。咁你發覺咧，冇錯啊，面前嘅就係似乎係一個你發覺係有個小山丘咁嘅樣咯。巨石陣啦，巨石陣喎。係啦，咁啊山丘上面咧就有個巨石陣咯。咁啊同你哋即係原本喺呢個叫做咩啊？即係 Iron Fortress 嗰度見到嘅情況，好接近啦。咁咧，我想提咧，話嗰個石陣咧，你放喺石陣之外咧，就係即係點講啊？藍天白雲咁樣嘅。但好明顯咧，喺個石陣嘅範圍裡面咧，就見到個天空咧係完全唔同咯，係好似係一個星空下邊咁樣咯。咁如果星空你一睇就知道嗰個星空唔係普通嘅星空咯，而係因為佢係好似不斷喺度旋轉咁樣咯，好似一個點講啊？一個旋風裏面咁樣嘅星雲咯。咁而佢太空館嗰個球體嗰個。佢不斷旋轉之餘咧，仲發覺裏面係即係有啲雷電喺度交咁樣咯。以為哇，冇錯啦，波拉尼可以，冇錯啊。咁你暫時喺你嘅目點講啊？目視嘅範圍裏面都暫時見唔到有任何嘅人跡咯。咁啊，事不宜遲啊，即刻行上去啊！呢個圖像大家睇啦，冇錯啊。個山丘上面就係咁樣嘅。咁上面咧果然就有一棵呢個金色嘅樹咯，金色嘅幹、金色嘅枝同埋金色嘅葉咯。哦，咁啊，咁我哋有記憶嘅話，咁我哋係嚟過呢度噶嘛？係咪一個熟悉嘅地方嚟嘅咧？定係定係佢哋都係只係嚟過一次嘅啫咁樣？即係有啲講嘅係嘛？你記得係啊？你哋兩個記得你哋曾經嚟過咯，的確係。係咁啊！唔知道而家要做啲咩咧？咁佢哋兩個。咁啊，當然就係嗰棵樹就係好明顯係同你哋有莫大關係咯。哦，呢個唔係 Guildford Tree 啊嘛，係 Guildford Tree 梗係唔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上去啦，但係我哋要下回分解啦，因為又到12點。好喎，好喎。我哋要再次訓斥阿廖子先生，叫佢唔好瞓覺，真係好煩啊！你應該咁難得俾你佢老婆你都揾到，你叫佢老婆吵醒佢嘛？咁啊冇，搞到以為我哋係咩損友就冇啦。咩邪教啊我哋？損友嘢，以為你哋追債。